好，今次就教下大家點樣餵皮克敏。咁一開頭咧又唔係好熟咧，咁就會逐粒逐粒餵嘅。但後尾就發覺原來點住佢拉落去，佢就可以自己走過嚟噶啦。一開頭佢個教學咧就一直係都係教逐粒逐粒掟，逐粒逐粒掟過去，所以有好長時間都係慢慢逐粒逐粒掟落去。咁同埋另外啦，頭先見到呢個球狀。呢個球狀嘅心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佢依次可以攞到個花係雙倍嘅，即係例如呢個點一點啦，你就可以見到佢係兩個花邊嘅。咁睇當你有隻花唔係好夠嘅時候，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 double 你攞嘅花啦。咁樣就我嚟解活動嗰啲會方便啲嘅。咁呢度我就全部都係雙倍兩粒、兩粒、兩粒、四粒咁樣攞啦，同埋堆埋一齊咁樣撳就會易啲。但係有時攞下佢就會行開晒嘅。咁初頭佢嘅教學就係撳個喇叭，等佢黐埋一齊啦。但係佢咁樣撳完之後，其實佢會分開個距離都幾遠下嘅。所以我通常就會直接撳入去好似係種花撳完出嚟，佢就會自己堆翻埋一齊噶啦。咁另外呢個圈嘅時候，每一日都會有個時間係全部都會變晒做呢啲圓形嘅，睇下先撳唔撳到。係啦，呢啲圓形嘅波仔，咁其他時間佢最多可能都係塊葉啊咁樣嘅啫，佢都淨係俾你一粒或者係等佢如果行路嘅話就會變波仔。咁可以點呢？如果到時佢全部變晒波仔嘅時候，我初頭就以為要直接將佢逐隻拉啦，但係依家就發覺原來可以咁樣一次過揀。佢會同你講你嘅隊伍已經到達上限嘅，但係原來可以唔使理佢，到時撳翻下面個花，咁就可以入嚟呢度去餵噶啦。咁依家冇倍數就會咁樣啦，冇倍數餵，咁佢每一個都淨係得一粒嘅啫。呢隻佢轉咗做波仔喎，轉咗做波仔，但係我頭先撳耐咗啦，咁就剩翻少少可以雙倍，咁我就落翻啲花，落翻啲活動花。嗱，冇嗰啲睇下先，有波仔嘅全部都係，咁就可以雙倍到啦。咁今個月嘅油菜花就俾得好似好少咁啦，成日都俾嗰個鸚鵡鬱金香。咁希望咁樣就可以攞到多啲。仲有一隻，但係如果咁樣餵咧，佢好容易餵到其他嘅。咁我通常就會出去另外揀翻佢，跟住就繼續揀下一輪嗰啲，繼續揀下一輪咁樣掃落去啦。咁樣就係就有效率，咁就唔使逐隻換。我初頭就以為要將上面帶隊嗰啲管理嗰度，將佢換翻做入隊伍嗰度，或者轉翻啲入咗隊伍嘅做待機嘅。但係就發覺原來唔使啊，原來咁樣喺度轉。喺呢度撳位就可以噶啦，咁樣就個效率會快好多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係暫時最主要嘅攻略啦。